今朝有10點先起身。我哋本身咧諗住嚟呢個 bookstore 啦，但係超級長隊，所以我哋決定裝下就算。今日係星期六，啲鋪頭都幾早就開，又或者我哋太遲起身。依家我哋就去個 market 嗰度。你覺得呢一度嘅地鐵 system 係咪好難 navigate 啊？都唔係，都 OK。你好似咁心神恍惚咁。唔係，因為佢好多線，所以要睇清楚邊條線咧，但係都唔難嘅。好啦，佢今日爭啲幾程都係棘親一仆一碌咁樣，因為做乜笑我啫？哎呦哎呦哎呦，因為佢今日有啲頭痛，佢要需要啲時間去 recover 翻嚟。好多條線 A、B、C， 跟住咁啱 A 線，我哋係2分鐘之後就到。我哋嚟到呢個捷徑，原來係有一個小分 fair 喺度，不過可能而家太早，唔係全部嘢都開。個地區好商業啊！第一次見到呢啲 high rise， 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 Mercado Dom Sucesso， 都好大。其實佢係一個商場嚟咯，手作嘢都係專俾遊客嚟嘅。好鬼甜啊！呢個嘢 Nutella， 仲有一啲 cheese platter， 我都幾有興趣。仲有一啲 seafood platter， 係咗呢個 suckling pig 嘅 sandwich， 好似好正㗎。佢淋咗好多汁喺上面，好 moist 喎都。同埋佢個包好脆，仲係好熱咯。因為我叫佢烘下佢先。你食唔食到佢啲 suckling pig 嘅皮啊？食到啊！好脆啊！佢啲 herb 整落去好香，好多油啊！呢個嘢有啲鹹，不過好鮮味。佢睇落好似好乾咁樣啦，但係佢一啲都唔韌。佢 green soup， 佢好似海草。主要都係 potato、salt 同埋麵粉為主，再加啲唔知咩菜。但係佢啲菜冇乜草味啊，即係佢係一個紀念湯小鹹版。你覺得 worth 嚟個 market 啊？幾得意嘅。我覺得有少少似 business centre 樓下嗰啲 food court 咁樣，買咗個外賣喺火車嗰度，2分鐘之前先嚟到火車站，講個 Uber 佬咧懶醒，西尾鋪落咗去先，跟住再 pick up 行李，跟住我留喺架車嗰度。跟住佢就即刻閂埋門，就兜咗去唔知邊度咯。架車 delay 咗5分鐘，我哋先至趕到呢班車。我哋而家就坐3個鐘車到 Lisbon 嗰度啦。喺 market 嗰度唔執輸，買咗呢盒飯，好鮮甜啊呢個嘢，同埋佢俾咗小攞攞俾我哋，佢唔辣嘅咯。好靚啊個海峽！我哋嚟到 Lisbon 啦，酒店 check in 緊，一入到嚟勁有皇室嘅 feel。見到佢仲有個好扮嘢嘅小 card， 跟住唔知啲係咪免費嘅呢？哇！有海景，丁士大大個海景，好土豪啊成件事！哇！好靚啊個廁所，睇下！哇！有窗嘅廁所。我哋亂入咗呢個泰國 fair 俾大家睇下，有呢個 Thai massage 亂入 ，fruit carving， 哇，好靚啊 ！carve 咗個企鵝喺度。佢唔中意睇泰國嘢，跟住吹我去景點嗰度。1940年有一個 navigator 叫 Henry 達鎮嚟到葡萄牙呢度，跟住揾個石碑去紀念佢。哇！究竟嗰邊有啲咩嘢睇呢？佢哋全部望晒去嗰邊喎。哦，原來睇呢度。呢個 Henry the Navigator 咧就地理大發現就咁樣開始咗，之後就 inspire 咗好多人去做 navigate 呢個航海。呢個就係呢個 map 講呢葡萄牙咧，即係幾時？而家以前去好多地方㗎嘛。葡萄牙喺呢度。係啊，即係1427年到呢個 即係 Açores 個群島嗰度啦 Madeira 啦，之後呢度就西非啦，然後一直繼續落啦，落到去呢度南非。哇！呢個人吹得好大風啊！然後呢度仲有呢個
吹咗去呢度。1500年。Newfoundland 嚇關葡萄牙事㗎？幫佢冇統治過。呢個聖母院嘅物體。嚟到呢間米芝蓮餐廳，我哋嘅第一道菜係，哇，黐線！我未食過個 flavour。應該係蝦嘛？佢係酸酸甜甜，跟住呢啲菜咧 lemongrass 嘅味道，跟住海鹽味，佢再加咗啲 passion fruit。噔噔，呢個係一個 hamachi 加藍莓。佢呢個 hamachi 咧係有火炙過噶啦，佢嗰啲擺碟咧好有心機咯。一個魚，下面有個小饅頭，下面有海膽。魚咧嗰個厚度係適中，食唔到好多嘅海膽味，但係再加嗰個包嘅配搭咧都幾好。包係有少少太厚，好腥一陣味。反而我覺得呢個幾夾咯，有少少驚喜。個 beets 打得好滑啦，同埋佢個 smoked fish 加啲 chive 喺上面，係加咗嗰啲 texture，同埋嗰個 beets 又唔會好搶咗個主角。但係如果就咁嗰個魚子咧就會太鹹。Olive oil 左邊嗰個就 fresh 啲，呢個就 fruity 啲，跟住呢個係 cow milk， 呢個 sheep milk， 跟住有啲 salt， 跟住有兩款包，一個係白包，一個係 rye bread 加啲 nuts 喺度。試下呢個先，好鬆軟喎都。Blue lobster 加啲唔知咩醬，好 refreshing 啊呢個嘢，仲有啲 crouton 喺上面，脆脆。Blue oyster some radish puree。spice 酸酸地，個 pear 甜甜地。你覺得呢個 kombucha 似咩啊？涼茶。真係食完咁多嘢，翻呢個就覺得好消滯，酸酸地咁樣，又辣辣地。竟然係 dessert surprise，不過我覺得 sophisticated 嘅餐廳 dessert 係要做得好嘅咯。佢係朱古力包住啲希松能，好薄嘅雙層餅底，幾片花瓣加 texture 喺上面，好似有層紙喺上面，但係咬得嘅紙咯。呢個有個 Madeline， 有個木馬形狀嘅東西，有冇一個 tea 俾我揀？我哋嗌咗呢個 number 10嘅茶，佢唔得咁少水，我哋咁大個杯，佢淨係裝到呢一度咯，半杯。等我試下呢個巴閉茶先，唔知幾多錢。好多呢樣嘅茶。佢話一飲就知係貴茶，定係你嘅心境覺得呢度係貴嘢，所以都係嘅，你試下。覺得呢個真係貴茶。佢有啲 ginger flavour 花香嘅茶嚟。等我哋試下呢個甜品先，想追求翻嗰種 melody 咧係。外面係脆，個皮係燶，跟住內面係軟啦。但喺 Toronto 食親嗰啲咧，全部都係好似小蛋糕，外面係一啲都唔脆，但係呢個係脆，所以我都幾 impress。我覺得葡萄牙 so far 食到嘅甜品咧都係高質嘅咯，又冇我想象中咁甜。哇！飲到我成手都係朱古力粉。佢唔係平時你食開嗰啲 truffle，佢係好多層次，有啲 nuts 味，有啲鹹味，有啲苦味。有少少鹹香味嘅粽嘅味道咯，一食落去就知道係月餅。佢有啲綠豆蓉喺入面，再加一個白色嘅 peach 點綴，幾好味嘅，但係一定要送茶咯。Samuel 個頭已經有少少暈暈地，因為就係得佢嗌個 wine pairing 嘅。Overall 我覺得呢間米芝蓮一星第一次體驗都算係 OK 啦，即係通常米芝蓮嘅配搭咧都係 creative cuisine 啊，覺得我冇諗過呢啲食材係會咁夾，但係呢個佢都係 play safe 嘅路線。不過佢食材新鮮，都唔係加拿大揾到嘅嘢啦，因為佢大部分都係師傅，譬如 caviar 嗰啲，第一次感受到係鹽嘅代替品，但係有 texture。嗰啲酒咧都真係好 care 嗰啲嘢食，好似其實比較多白酒嘅，啲係 crispy 啲啊，有啲係 spicy 啲，有啲係 fruity 啲，佢真係會配落個菜度係完全冇
個心思都係好重